變化轉瞬仍然過，誰願去揮霍，堅持心確飛流，縱隔千山亦無價，愛比朝露，未怕短暫，存在兩心意，情不會變。別去已經難，重會更艱難，愛火於心間，不冷。情若真，不必苦惱自擔，縱已失悲也可再挽。情緣至今未兩此心學飛揚，哪怕悲歡何妨聚散。你好勁啊！你真係好勁啊！愛比朝露，未怕短暫。存在兩心意，情不會淡，別去已經難，重會更艱難，愛火於心間，不冷。情若真，不必苦惱自擔。至今未冷似心學飛揚，哪怕悲歡何妨聚散。情緣至今未冷似心學飛揚，哪怕悲歡何妨聚散。等我講埋先，我知道華仔咧真係唔係咁輕易咧係做其他歌手嘅嘉賓嘅，咁所以當初我都唔敢直接打電話俾佢啊，因為我驚食檸檬啊，你知嘛？食檸檬係好醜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叫咗監製同佢聯絡，咁啊真係佢哋比較熟啲嘛，可以睇下嗰個消息係點啊？點知？阿華仔話：如果我唔使開工，我一定嚟。我真係開心到飛起啦！你哋係咪都係開心到飛起啊？多謝。你哋大家諗下，我點可以唔嚟咧？你知唔知我呢一生人第一隻歌就係同佢一齊出㗎啦？你有冇買佢哋嘅唱片？裏面有一隻叫做《神雕大俠》嘅歌。你哋真係買過啊？冇可能喎！你哋幾多歲啊？我見到我頭先喺後邊咧，由8點鐘就見到你哋一路揼一路揼一路揈一路唱，唱到而家頂得住喎。係啊，真係好感動啊！點會係咁嘅年紀㗎？我嘅演唱會你哋會唔會嚟㗎？你就嚟開演唱會啦！我預祝你成功啊！好。咁啊嗱，你一場嚟到冇理由淨係咁樣同我合唱㗎嘛？大家話係唔係啊？係。真係唔會放過你㗎。咁啦，你都要唱歌啊！我唱歌都得，我唱歌都得。你想唔想唱翻我唱咩啊？《神雕大俠》係咪㗎？你唱我就你知唔知我第一隻歌係乜嘢啊？男音啊！係啊！好犀利啊！神
吊大廈，到處有歡叫聲啊，仍然聽到亦睡得安寧，只因大學降臨妖精亦會我命啊，佢將邪魔攝服風暴化作天青啊，佢將將義挺身為民請命，挽救無辜免受酷刑啊！係因為德蘭妹，我先至有機會出到唱片。梗唔係啦。今日我希望用另外一首歌送俾圓圓妹。你可以落去換件衫，由我一路唱。唔得，我中意我已經預備咗張凳㗎啦，我做觀眾啊，我喺度聽你唱歌。好，開始。好，你坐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每一位藝人咧喺呢個台上高地。呢條裙咧唔緊要，你有啲姿勢先至坐。好嘅。係，唔該晒。冇笑嘅。每一位藝人咧喺舞台上高都需要嘅係你嘅掌聲，係你嘅歡呼。